緊要，我解釋俾你聽。如果你想成名嘅，我覺得你揾錯對象啦，呢度冇人有手機嘅，我話俾你聽。而且咧，你已經睇到報紙啦，嗰位阿叔個下場係點咧？我唔好清楚，不過佢都唔係好過。我同你無仇無怨，我亦都成日答啲嚟聽。我咁樣俾你話咧，我就覺得條氣好唔順，但係我都讀過書，我唔會話翻你。不過咧，下次唔該你唔好咁樣對乘客啦，啱唔啱啊？我係俾2個字嚟，我真係唔係俾你鬧。O K， 我咁樣要鬧你，唉，真係。呢度落我哋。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唉，算啦。你啲人揸車一停，後邊跟住就懟埋你。後邊就冇車跟住你。如果你覺得安全情況之下，你係應該停嘅。後邊啊嘛，你都係揸車緊嘅。不過我哋而家都幾個位咯，你而家話你一上車你就話我即刻就企正嗰個位喺度，哇！人哋後邊懟埋嚟咁你搞清楚先。